加工啊，你講加某，我知道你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，你講嘅係講加某工。哦。然之後你講嘅，你講你個老某工。OK。好唔好？好啦。嗯。啊，你嘅家婆咧，你就講個家某婆。咁即係因為咧，好。咁即係話咧，我某公啦，咁佢比較老實啊嘛，佢又唔敢出聲，只能夠答應咯。咁就喺月之前啦，我就同家某公咧，就係連續咁樣瞓咗1個幾月噶，咁我就懷孕咗。懷孕咗之後咧，咁我家公都好開心啦。啊。係。咁咧就，但係咧，我老公對我就好冷漠啦。佢即係平時我掂下佢隻手，佢都馬上揈開噶。其實我真係覺得成件事我係最委屈嘅嗰個人嚟噶。我只係諗住幫佢哋傳宗接代啫嘛，係咪？咁你老公都係應承嘅，係咪啊？當時係應承嘅，你個老某公。佢老公冇應承，佢老公係沉默。都默認咗咯。佢其實姐姐啊，我前面一直都有聽下。其實你唔需要咁樣噶。如果你嘅加咩工要留個後咩代嘅話，咁你加咩工嘅家產有咁多，係咪？簡單一啲啦，你都唔需要同佢一齊噶。咁你有錢就有底氣啊嘛。咁你可以通過其他嘅途徑，你可以同你嘅加咩工唔需要任何嘅接觸，你只需要將佢嗰啲種子取出嚟之後放入去你自己嗰度啫嘛。你未見過依家現代嗰啲豬配種係點樣配嘅咩？攞個管配入去嘅啫嘛。如果咁樣咧，你老公咧就唔會對你有乜嘢。如果你真係喺肢體上同佢有咁親密嘅接觸咧，任何一個男人都接受唔到嘅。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，你講嚟講去，你都話唔係為咗錢。其實我又反問你一個問題啦，呢個妹妹啊。如果你嫁嘅呢個家庭唔係咁有米嘅話，如果係一個普通嘅農村家庭嘅話，你自己早就走咗啦，係咪啊？你唔好一直講啊，你唔係為咗錢，你唔係為咗錢。其實你嘅內心第一就係捨唔得呢啲銀紙，你先至會咁樣做。但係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你冇諗到更加好嘅方式。其實都唔係嘅，我都係想維持呢個家庭啊嘛。咁 OK， 咁你維持呢個家庭，你要知道任何一個男人都唔會接受咁樣嘅行為噶。所以你要維持呢個家庭，如果係為你加乜嘢工生個細路留個種嘅話，咁咪好似我啱先第一次講嘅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當時真係冇呢個認知，我自己冇呢個認知。唔係冇呢個認知，係你你係你嘅加乜嘢工有呢個心啊。加咩工有咩心，但係問題上係而家個情況比較複雜，即係而家已經過去咗啦，而家唔係要處理呢個問題嘅時候，即係而家已經懷孕咗咯，而且我仲講落去啦，即係仲講落去會你哋會更加清楚啲嘅，因為我而家咧，即係我當時咧，我係4月底嘅時候咧，係話檢測係已經懷孕咗。咁當時我嗰個家某公咧，佢就好開心啦，就俾咗10萬蚊訂金我嘅，話咁諗住到時候咧穩定啲咧，再去驗一下，睇下係男仔定女仔咯。啱先啊，姐姐你做錯咗啊，其實。你啱先咧就做錯咗，我同你講嗱，我聽你都係珠江三角洲附近嘅人啦，或者係我老鄉嘅，我同你講，你當初咧你應該去黑某市某嗰度咧，你應該要冇肢體咁接某足咧，咁到時候咧你生咗出嚟嘅，佢可能都會認同你，因為咧你冇570攪3攪4，但係而家咧你就走咗出去攪3攪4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咯，因為佢屋企有底啊嘛，係咪啊？咁鳩有錢，使乜做咁樣嘅事？姐姐，嗱，俾我講句，其實你上邊個姐姐，雖然你話唔再糾結之前啲嘢，但我同你講，我唔知點解你個認知會咁低。你先生只不過係死精啫，呢啲嘢你可以去大嘅醫院先確定個精嘅問題。你肯定講錯嘢啦，上次你嘅先某生，你咁樣先至得嘅。我覺得咧，佢應該係太過急於鞏固佢嘅地位，才
從而就其實係啊，其實佢呢啲亂投佢呢醫啊。啲只不過係死正常某嚟計，呢徵啲係可以。可以㗎。正常嚟講，而且呢呢啲啲而家係嘢係可以正規醫院可以冇接觸做㗎。㗎。你話乜嘢啊？即係首先去測咗佢所謂嘅腦咩接活精，確定係死精，但係佢睾丸裏邊有活精㗎嘛，有活精可以提取到高某丸啊，大佬，好危險嘅。然之後活某精之後再做咩管？呢啲全部係正規醫院做㗎，因為佢呢啲係一個唔可以㗎，正唔可以㗎，因為姐姐上翻嚟未啊？個姐姐上翻唔嚟未啊？可以啊，大佬，佢哋係乜嘢關係啊？佢哋係戀某輪某嘅關係，佢點可能要管七零攪三攪四咧？我話佢個老某公啊，唔係同佢乜嘢啊？即係佢個老某公，如果出現咗呢種精嘅情況，係要去大醫院檢測。由醫院檢測佢，因為佢只不過係死咩精啫嘛，佢有可能個高咩丸裏邊有活嘅咩精噶嘛，你只要提取到活嘅精，跟住就放落個女嗰度就得噶啦，所以呢啲就叫做屎咩管，呢個係合法噶，因為佢老咩公係有呢個病，所以佢而家就急，當然佢話得已經過咗去啦。啊，呢個姐姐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係聽到。係，你聽唔聽到佢講乜嘢？我聽等個姐姐講完你先啦，哋幾個等個姐姐講完先。啊，你慢慢啲講，你心理壓力好大係咪啊？誒喂，喂，你心理壓力好大係咪？我聽到你講嘢㗎，你講嘢啊！ OK， 係因為啱先有啲卡，係因為咁㗎，因為當時咧，我話都諗住去黑市嗰度攞㗎嘛，但係我嘅家某公咧，佢係唔同意啊嘛，佢好想係有自己嗰個傳宗接代啊嘛。咁當時佢同我家婆商量過，後來都願即係都接受咗啦。因為如果唔俾我同佢一齊咩嘅話咧，就佢喺出邊揾其他人生咯。咁但係你做錯咗一步咯，姐姐，你做錯咗一步咯。係，我都知道我而家係做錯咗一步。唔係啊，你除咗做錯咗一步咧，點講咧？你除咗做錯咗一步咧，咁仲有問題就係咧，你老公，我想問下振業，如果你願唔願意啊？你係個仔嚟嘅。終於到我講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問你一句先啊，你係佢個仔某仔某，你係佢個公仔。我唔願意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係自己唔鹽水嘅，你個攞豆咧咁樣要求你嘅，要求你個老婆嘅，你制唔制？我都唔願意。我老豆出去揾條女再重新生過係佢嘅事，我係死精係我嘅事，我係唔願意，兩件事嚟嘅。咁我又佢老豆咧係對佢本身係已經肯定係有啲興趣㗎啦，而呢個女仔咧佢又有啲虛榮心作怪，太過心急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又問你喎，咁你話唔願意嘅，咁如果佢到時候生某咗一隻咧嗰啲人仔出嚟，咁到時候咧嗰隻人仔咧就會繼承晒你所有嘅家某業，你就乜春乜柒都冇，咁你點算咧？振業？但係作為男人係有自尊心㗎，企喺我嘅角度我就唔願意，就係咁啦。我冇後代係我嘅事情。嗱，呢個3條588話我係女人我都願意，呢個3條588，我快啲連鳩柒你上嚟嚇。其實咁嘅小圓姐姐，我當時咧真係冇諗咁多嘅。咁當時而且我老公佢係應承咗嘅，即係默認咁樣，因為佢都知道佢驚，如果係出邊揾嘅話咧，啲家某產都俾過人哋嘅嘛。喂，你不如講快啲，你老公係點樣走嘅？咩佢老公啊？咁我唔係我而家即係呢個家公啊，即係我 B B。你唔係話你老公走咗咩？你老公走咗咩？ B B 唔係啊，係我佢 B 前 B 老公走咗，佢呢個老公冇走。唔係啊，佢二婚嘅，係咪？你嘅意思係你二婚？你二婚打咗佢個 B B？唔係我頭婚咧，我頭婚打咗。佢頭婚就打咗個 B B，即係頭婚個老公就走咗。姐姐，你講下你依家遇到咩問題先？個細係咯，路生你講咩問題先啦？你等佢慢慢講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某公啊，家某公啊，家某公啊，係家公走咗啊？即係佢上個星期咯，我家某公就突然心緊咁就走咗。哦，我就話聽到佢話狗走咗。係，所以而家咧就我家婆咧就將我講出嚟。你聽我講咧，其實你真係太心急啦。我聽過好多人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唔接觸嗰個男人咧，就嗰啲嘢出咗嚟之後，用個針管咁樣跟住打入去，你排卵期嘅時候打入去，好多人一次就中噶啦。
你以為狗嚟嘅？你以為狗嚟㗎？靚仔隻狗嚟㗎？唔係啊，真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真嗰啲叫㗎。輔助生育係我啊，喺律師嘅有呢樣項目切片嗰度㗎。睇到㗎，即係嗰係真啲有㗎，小燕姐姐係真㗎，我啱先睇啲面上嚟嘅係真㗎。嗰啲女人咧去謀嗰啲高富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去謀你都係睇得多嗰啲電視劇啦。喺個套嗰度抽出嚟，喺個針管嗰度啊，而家打入去排卵唔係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即係我真係見過呢樣嘢嘅，係冇接觸非接觸嘅，係有呢個項目㗎，係有呢個項目㗎，係啊。咁都得啊！你如果你用呢招咧，你老公就唔憎你啦。我啱先憶明年上嚟嗰陣時，咪就係講到呢個問題咯。但係佢當時又冇俾呢個建議我，咁我所以我話你啦，你家公本身就對係你太有意心急，思冇諗啊。真就去做呢樣嘢，而你家公咧又對你肯定係有啲意思㗎啦，一早就。你老公唔係你嘅家公走咗之後咧，跟住你依家個老公所有財產都係屬於你老公㗎咯喎，同埋你奶奶㗎咯，你真係諗你奶奶同你老公拋你走咩？我都明白，係啊，佢哋而家就係、佢哋而家我家婆就將我扛咗出嚟，仲換埋咗把鎖，咁仲叫我老公同我離婚，就話俾100萬。你真係兩邊不是人啊，靚女！如果咁俾咁樣100萬你都唔少啦，你攞住100萬扯啦，你嗰個家公都唔方話係咩好人嚟㗎啦，人哋俾100萬你都唔少啦，走啦。其實咧，我可唔可以講講啊？其實咧呢件事咧，你家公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掌控到一切。當你家公人走茶涼之後咧，個主動權就去咗個仔同埋個媽咪嗰度啦。而個仔同埋個媽咪咧，其實係唔中意呢件事情嘅發生嘅，但係個主動權喺你家公度。跟住你家公走咗，你就變咗弱勢啦。係我知道，但係個 B B 係我家口公噶嘛，咁我點會冇錢分咧？係咪先？你要知道啊，姐姐，你依家攞咩證明嚟個細路係你家某公㗎？攞咩嚟證明啊？只要佢兩個唔認嘅話，佢要咁樣做。其實你依家係咪嫌少啫？你係咪嫌呢100萬少啫？我覺得唔甘心咯，因為本身呢個 B B 就係我家某公噶嘛，咁而家佢就俾100萬打發俾我，我梗係唔甘心，咁係可以講嫌少咯。即係如果俾咗你，我付出咗咁多，係咪先？嗱，你姐姐，你依家講嘅問題又同你一開始你俾咗講嘅嘢咧邊，個啊？你要錢啊？你一見到錢就生撲啊！你都唔諗住係點樣㗎？見到錢就生撲啦！人哋話俾我你太心急啦你見錢成雙眼就開開始眼啊發晒光啦，係咪啊？話小圓姐佢一開姐，始話見錢開眼啊！啊，你一陣啊講，佢一開始嗰陣時，佢話我唔係為咗錢嘅，咁到最終你又唔係為咗錢。其實呢一家人之中，佢自己本人同埋佢嘅老咩公同埋佢嘅家婆，佢3個人都係為咗錢。點解佢老公唔夠膽出聲呢？因為係佢個老豆揸住個主導權。點解佢個家婆唔夠膽出聲呢？因為係佢家婆個老公話事。點解佢要咁樣做呢？佢亦係為咗嗰啲銀紙。其實呢一家人之中都係為咗嗰啲銀紙，但係個個都唔承認佢哋係為咗銀紙。誒，小心啲，我開個窗先嚇。聽聽歌，然之後我哋再練好冇？因為咧語言識別唔到，我都監測緊個後台噶啦。